示愛音樂夜仙人版。好啦，咁啊，今晚咧就有一位聽眾朋友，咁啊，我原來知佢好早打嚟喎，咁啊登記定先，就希望參與我哋呢一個示愛音樂夜仙人版嘅一個點唱啦，叫做啊，好聽佢先 ，A 係咪？係啊 ，A 你好，啊 Evan 好，喂，嗱，你就知道有呢一個環節出現喎，係咪？一早都，好嘅，嗱，有咩想講？呢個要講嘅主角，呢個人係邊個嚟㗎？其實都好幾個，好幾個，因為點解咧？我啲婆婆、公公、爺爺、嫲嫲，加埋啲舅父，都好多親人已經係離開咗啦。咁離開咗，咁老實講，其實不嬲都有懷念嘅。係，但係又諗翻一樣嘢，冇理由即係驚，因為我諗唔止我懷念啦，當然。如果我都懷念太多，會唔會影響到佢哋？你明我意思啦，嗬？明。其實就咁講嘅，我諗又唔可以話你完全忘記一個自己親人噶嘛，係咪先？即係喺某一啲嘅時刻去懷念係正常嘅，我覺得。即係你當然唔會每日係嘛，無時無刻都會懷念住，或者哭哭啼啼，梗係唔可以啦，係咪？即係或者去到呢啲月份啊，或者要去拜山啊，咁嗰啲懷念係好正常噶，其實係咪？其實我覺得反而可能用另一個心態就話開心少少咯。係啊，或者過咗咁耐啦，都已經係咪？一來啦，二來就話即係講我自己感覺上就話，可能另一個地方仲開心咧。係，或者佢哋而家可能喺下邊打緊3台麻雀咯，咁多人係咪？都冇問題噶。所以都即係，我覺得應該放鬆啲去傾咯。咁當然啦，其實我自己都屬於一個算係不孝子嘅，即係講孫嚟講啦吓。係，因為人唔衰就唔會懷念先人。咁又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嘅。咁你有幾不孝啊？我都好耐冇拜山。嗱，你記住要拜山啊！如果唔係，你我唔知頭先有冇聽過你有鬼故啊？有。會上嚟噶，吸香啊，食香。咁放心，因為我天主教嗰邊都應該會嘅。講笑啫，其實即係佢一定會有息路嘅。其實我亦都知道就話即係我或者我懶啦，我覺得喺個心度其實應該知嘅。主要係佢都唔想你行差踏錯。當然啦。即係我所以即係其實懷念都好多嘢。我記得好似啱你之前早2日咪話花姐爹哋上嚟，即係嗰個錄影節目嘅，咪阿 Louis 咪講過話佢個先人，即係佢哋出殯嗰陣時咪會錫。係啊。其實我都係嘅。都會嘅。我有一半係外國血統㗎。即係你都會有呢個係一樣㗎儀式咁樣嘅叫做。係啊，咁我覺得我嫲嫲，因為我嫲嫲嗰陣時仲喺即係香港過身。係。咁我好細個，我諗我都係around 5、6歲咗緊。咁我真係唔知咩事嘅，其實，但係即係知好唔開心，就係知佢瞓咗，跟住又行埋去，我爸爸就講錫下佢咯，真係錫落去好凍。但係而家諗翻就話，唉，其實我冇機會孝順過佢嘅，就講真佢幾歲點孝順啫？咁又係，因為太耐啦時間係嘛？係啊，即係或者佢當時你好細個咁樣啦，係咪？係啊。咁唔緊要啦，即係佢唔會怪你㗎，係嘛？嘅，不過即係，又好自私啲講，又想我哋保佑下我，等我順順利利。其實只要每一日你活在當下嘅，冇行差踏錯嘅，做先人已經覺得係足夠噶啦。其實好簡單嘅啫，我諗。我相信一樣嘢啦，即係只要做人做得正確啲咧，起碼將來我有機會見到佢哋，我都信得佢哋住先啦。係啦，即係你都咁堂堂正正，係咪行埋去冇問題啊？咁所以你今日打嚟。其實我相信又唔係好一啲咩話唔開心啊，或者個情緒唔係話好激動嗰種，即係純粹突然間有呢個環節，你又會記得翻佢哋過一啲嘢咁樣，有少少表達啫，係咪？純粹咁啫。你個環節係好好嘅，因為講真，你又有咩渠道可以突然間同啲先人可以表達下？真係冇喎，真係冇喎，係咪啊？係啊，但係呢個環節係。喂，突然間咁樣，點解我唔支持啫？因為我個心其實都擺，冇機會講。你冇理由突然間同人講啊！我掛住啲先人。
唔係，你同屋企人都還可以係咪啊？你話同其他人就真係問水啲，基本上。問水啲啦，係啊，冇錯。我同屋企人都，因為我自己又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我之前都打上嚟嗰陣時，又有阿 Chris 嚟咁啊，幫我簽過，就話我搬咗出嚟住嘅。哦，係唔記得啦呢個。唔記得咗啦，咁啊又話我去到11月先有機會揾工。哦。即係嗰次咁都係1個月前啦 ，Chris 幫我唔緊要啦，唔記得唔係問到，因為我自己就話即係都話人唔行得好似唔係好似好差嘅運程就會記得啦。哎呀點算咧？即係自己都控制唔到咁就，哎呀點解佢哋睇住我啦？唔該咁。會㗎啦，總之佢應該睇住你㗎啦。咁啊有啲嘢我覺得係要睇時間啦，即係佢明知嗰樣可能對你唔好嘅説話，俾你都冇用係嘛？咁所以而家冇嘅。唔等於係差嘅，反而可能就係俾你一個緩衝期去充實自己，或者留待一啲更好嘅嘢會出現咁樣咯。OK， 你有啲咩説話要同邊一位先人講？我諗幾位啦，因為即係近呢幾年我親嘅最近嗰啲舅父啊，就即係啱啱過身啦。係。咁啊冇嘢都希望我哋安息啦，最要真係安息啦。咁啊。冇啦，即係唔通唔想先人真係瞓唔安咩？係啦，最緊要安息兩個字啦。真係安息好緊要。咁點解揀呢一隻歌咧？其實真係懷念，因為真係好，其實都幾貼切。開頭我都諗唔到揀咩歌，突然間你同事同我講空凳，諗係啱喎，因為空凳就係話有人離開咗，你望翻啲嘢先醒翻起。呢個歌係我同事建議你㗎，原來係。係，因為點解我係啊？因為我諗唔到揀咩，咁咪我係冇，即係啱啱講情歌就知係揀咩啫。但係一對先人真係冇諗過有咩歌會對先人。你講得啱嘅，其實喺市面上我哋要揾啲歌類似，你話俾一啲過去咗嘅人咧，其實真係唔多嘅，真係唔係太多嘅。所以呢隻都係經典嚟㗎啦，係咪？基本上OK 啊，即係當其實我記得夏韶聲都話佢爸爸唱嗰時仲健在。係，不過純粹一個意思，但係而家係我咁啱諗翻咁貼好啱喎，因為我就係對即係叫做因為一啲嘢而思念翻啲人，先人。講真，其實我雖然話好細個，佢哋離開我，但係佢哋對我好好，我記得㗎。佢錫我記得㗎。佢哋點樣照顧我記得㗎。真係好怪。好啦，嗱，咁我哋用呢幾分鐘嘅時間，就俾你一齊去懷緬一下啦。好。OK， 多謝電話。好，拜拜。而家直播室人去樓空啦，我都係面對住有3張空凳。無人坐的燈，仍令我再不甘地行近。曾在遠遠的以前，這燈子裏，父親仿似巨人。輕撫給腰背磨殘了的燈，無奈燈裏只有遺憾。在遠遠的以前，燈子很美，父親很少皺紋。獨望着空燈，願我能再度和他促膝而坐。獨望着空燈，心難過，為何想講的從前不說清楚？曾懶說半句我愛他，懶說半句我愛他，該我說我最是要緊。今天發覺最愛他，呼叫永遠也愛他，聽我叫下只得一
好，有夏兆星嘅空凳。好啦，咁啊今晚咧就多謝呢位朋友啦，就有一個小小嘅心聲出現咗喺呢度啦。好啦，如果大家都覺得呢個環節係仲有存在價值嘅說話啦，或者你都覺得啊都幾好啊，如果突然間俾你有機會諗翻起一啲過去咗嘅人啦，其實識唔識都得噶吓，講真都係可以噶。如果你突然間諗起某一啲人，咦？原來都同佢一啲唔知點解有特別嘅感應感覺，可能有啲 artist 啊離開咗嘅 artist， 咁你可能真係未必識佢，咁但係你都有咁嘅感應嘅說話啦，我哋都可以 keep 住呢個環節啦吓，咁就示愛音樂夜先人版就會出現噶。好啦，下個禮拜再繼續咯。好多謝呢個禮拜大家嘅支持，下星期一晚恐怖在線再見，拜拜。